大家好，歡迎返到嚟愛麗絲個 channel。啱啱喺皇朝區咧做完啲嘢，咁就諗住咧去食中午飯。時間咧都差唔多係12:09噶啦。而家嘅位置咧喺先德麗街同城市日大馬路交界嘅呢一個過馬路嘅位置。咁我會過返去對面總統酒店嗰一邊咧繼續行。而家開通咗條路可以直接過馬路，咁之前呢，未有嘅時候呢，好多時都係行左邊嘅停車場落返去下低啦，再穿過去地底，跟住上返地面呢，就會係財神酒店，亦即係廣州街嗰一邊。咁一陣間都會經過嘅，再影俾大家睇。咁望返去後面呢，就會係星際同埋永利。平常嘅日子咧都可以係咁樣過馬路，但係一去到賽車期間呢，咁呢度就會封路啦，都係要行返呢停車場嗰一邊呢，行地底穿過去。過咗馬路啦，咁我哋就繼續向前行啦，沿住我哋嘅目的地呢行過去。右手邊呢一條呢係廣州街啦，前面係財神酒店，而下面呢一條斜路呢，就係頭先我所講嘅停車場嗰個出入口啦。如果唔想行地面，而你咁啱呢，亦都係去財神酒店或者係廣州街嗰個方向呢，都可以行停車場下邊啦，咁樣穿返上嚟。咁大人呢，就話想去葡京飲茶，所以呢，我哋就係咁樣沿住條路行過去。其實唔行我呢一條路呢都可以嘅，咁繼續行去永利嗰個方向啦，去到永利出邊嗰個噴水池，噴水池旁邊呢會有個行人隧道，咁你穿過行人隧道之後呢，就可以上返去葡京嘅正門位置啦。咁我哋過咗馬路啦，嚟到水晶宮門口呢一邊，不過呢，我見到呢一邊嗰個入口呢係封咗，唔可以行。咁我哋就沿住假羅布大馬路咧轉返去西翼嗰個門口。咁之前呢，一直都係裝修緊啦，咁唔知佢開返未啦？我哋一齊去睇下。沿途行呢，佢側邊外牆呢一啲圍板啊，一啲棚網呢，都已經係清拆晒㗎啦。哦，原來係未正式開返嘅，不過應該係裝修得七七八八㗎啦，仲係攔住咗個門口啦，唔可以喺呢一邊入，咁唯有呢，兜返去前面正門嗰度入啦。咁我哋經過三輪車呢一條路呢，行過去，左邊呢就會係坐穿梭巴士嘅位置。咁我見到有車去關閘啦，或者係去上葡京呢一啲地方。咁我今次就唔行側邊嗰個門啦，我今次呢就行返正門。如果去落宮食嘢呢，就會行下低嗰個細門口入。但係今次呢，我哋諗住去飲茶，所以就喺返正門呢一邊入去，順便同大家睇下正門呢一邊呢有冇唔同度。咁見到天花上面嘅設計同埋顏色呢都冇唔同度。但係入到嚟大堂呢，就見到佢個天花呢用咗一啲網呢去圍住咗。我估計可能佢要做一啲維護工程，可能驚有啲嘢會跌落嚟，所以呢就保護住。咁我哋呢係會去日麗飲茶，因為都好耐冇去過啦。上樓梯之前嘅右邊呢係有 lift 可以搭，不過呢我哋就選擇行樓梯，順便影下呢有冇咩唔同度。咁上到嚟上層啦，見到天花呢依然都係咁靚仔啦，依然都係嗰幾隻葡國嘅船。咁因為我哋係即興話嚟飲茶，所以亦都冇打電話訂位，唔知有冇位啦。咁喺冇訂位嘅情況之下呢，我哋係喺出邊等咗一陣間嘅。坐低咗，同大家睇下張點心紙先。咁佢張點心紙呢，就冇分大中小點啊、美點、特點呢一啲冇分嘅。每一樣嘢食呢，喺側邊都好清楚呢，有個價錢喺度。除咗呢一張點心紙呢，佢仲有個餐牌呢，係有粥粉麵飯。咁稍後呢，再影俾大家睇。我哋今次呢，就會叫多少少嘢食啦。
除咗可以影多幾樣嘢俾大家睇之外呢，亦都係可以搞掂埋夜晚嗰餐。沿途行入嚟嘅時候呢，都會見到有啲台呢係未有人坐，只係未有人坐，唔係冇人坐啊，因為全部都已經訂晒位。咁我留意到呢，好多都係一啲上班族啦 ，lunch 嘅時候呢，一大班同事呢喺度開餐。落咗單啦，睇下張單，我哋叫咗幾多樣嘢食先。哇，總共叫咗9樣嘢咁多。因為大人話呢，可以俾我影多幾樣嘢，咁條片呢就會豐富啲啦。第一樣嘢嚟咗，麗戶鳳尾蝦，個樣呢都唔錯嘅，顏色呢亦都啱啱好。好多時候去飲茶呢，我都會叫戶角呢一個點心嘅。咁而呢一度嘅造型呢，就有啲特別，會有晒成隻蝦嘅形狀呢 show 咗出嚟。夾嘅時候呢，都感覺到佢好脆。咬開咗俾大家睇啦，咁裏邊呢，真係有滿滿嘅芋頭啊！呢一個呢，叫做海皇金魚餃，咁佢一份呢，就淨係得一隻。另外芝麻卷呢，亦都嚟咗啦，仲有啲桂花喺上面。腸粉呢，我就揀咗牛肉豬潤腸，咁佢呢一度嘅擺盤呢，就唔係3條嗰種，而係呢一整條好長。嚟到嘅時候呢，係已經 cut 開咗一件件噶啦。未食就咁睇呢，都見到佢個皮呢係做得幾薄，同埋有滿滿嘅餡喺裏面。急不及待呢，要快啲試一嚿先。咁佢個牛肉呢，就係牛肉球嗰種牛肉啦，就唔係一片片嗰啲牛肉。豬潤亦都係好大塊，好食嘅呢個腸粉。哇，好得意啊！見到呢3隻恐龍仔。咁呢3隻呢係鹹水角嚟嘅喎，未食見到都開心。當然唔少得我最中意嘅叉燒包啦，一陣間再同大家試下好唔好食。跟住我哋仲叫咗金錢肚，已經嚟咗7個點心啦，即係仲有2樣未到。既然條金魚咁近我，就試咗你先。近睇呢條魚身上面呢都壓咗一啲魚鱗嘅花紋喺度，都幾精緻嘅。飲茶有時有啲咁得意嘅造型點心呢，食起上嚟呢都心情愉快啲啊！試咗之後我就覺得呢條金魚呢就普普通通，用嚟打卡呢就幾好。叉燒包已經凍咗啦，咁我快啲試一個先。其實呢，真係頭先熱辣辣嘅時候食呢，應該會係最好食。搣開咗呢，睇下裏邊啦。裏邊啲叉燒餡呢都算係幾多喎，味道係唔錯嘅，幾好食。第8樣嘢嚟啦，噔噔噔噔，哦，原來大人叫咗壽桃包。第9樣嘢都嚟埋啦，就係我眼前呢一個蛋球，唔知道呢一度嘅蛋球好唔好食嘅呢？為免我論盡會跌呢，就用筷子拮咗佢一下，感覺到裏邊係好鬆軟，而且佢外邊嘅顏色呢係好金黃色，一啲都唔怕燶。快啲食一啖俾大家睇下先，哇，好好食啊！見到佢裏面呢一個黃色呢，就知道佢個蛋香呢係有幾咁濃，好味。我盡量每一樣點心呢都試咗個味道呢，話俾大家聽。咁跟住呢，就試下呢隻恐龍仔啦。等我用手揸住先，因為我驚跌啊！以前細個呢，我係唔中意食鹹水角嘅，但係人大咗之後呢，可能口味唔同咗，咁次次飲茶呢，多數都會叫鹹水角。我已經咬咗佢條尾啦，見到裏邊啲餡，咁佢都係好軟糯，亦都係好脆口，唔錯嘅。其實我已經好飽噶啦，咁試埋個壽桃包啦，擺到凍咗少少啊！壽桃包呢，佢有2款餡俾你揀嘅，咁我哋就揀咗蓮蓉餡，另一個呢係麻蓉餡。仲有第10樣嘢食，大人話要10全10美，所以呢就嗌多咗個主食。呢一個呢係銀芽肉絲兩黃麵，咁佢個銀芽肉絲同嗰個麵呢係分開咗嚟上。兩黃麵嘅意思呢，就係個麵餅正反兩面呢都煎到金黃酥脆。好熱喎，你整啊！哇，好多啊！呢一碗肉絲呢，真係好多好多。
同埋喺未倒呢一碗肉絲之前呢，見到個麵呢，佢係好乾身，我相信呢，佢會係好脆。加少少醋落去食呢，仲更加好食。其實呢，就食咗個原味先嘅，不過算啦。咁我都會夾少少試下個味道啦，同大家講翻嘅。咁之後呢，就會成個麵係打包啦，留翻夜晚呢做晚餐。咁多仔？夠咯，一啖先咯。跟住呢度。看似好普通，但係真心好好食。睇晒10樣點心啦，咁我哋而家呢睇埋佢呢個粥粉麵飯嘅餐牌。第一版呢，佢有一張係一啲小菜類嘅 menu， 咁後面呢就會係粉麵飯啦。咁我哋頭先呢就係喺呢一版嗰度嗌嘅。咁我哋個銀芽肉絲兩黃麵呢，就係108蚊，一啲都唔貴。見到呢一度有幾款粥喎，牛肉粥啦，草菇雞絲粥、皮蛋瘦肉粥。咁如果一位嘅話呢，就係48蚊。最後呢一版呢，就會係啲飯啊、烏冬咁樣。如果多人啊，或者係一大班人咁樣呢，嗌呢啲主食呢，真係抵食。最後呢，睇下張單啦。連埋加一，再有個95折呢，係食咗500零蚊。咁個茶位呢，就係16蚊一位。咁你開翻澳娛綜合個會員俾個職員呢，就會有95折噶啦。客人呢都走得七七八八啦。咁我哋睇下呢一度呢，都有啲圍菜喎，3000零蚊起呢就有交易。咁我就簡單影咗幾款俾大家睇，有貴嘅，亦都有平嘅，亦都有唔同嘅折扣優惠。咁我見到佢呢啲圍菜嘅 menu 呢，係至到7月31號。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呢，都可以參考下啦，或者自己打電話去問下啦。飲完茶呢，我哋行咗過嚟不夜天呢一邊，裝修好晒啦，同以前呢都好大分別。咁我嚟嘅呢一日呢，係7月9號。亦都問咗職員呢，暫時呢係未有自助晚餐，淨係得早餐同午餐。裏邊嘅環境呢，大致上就係咁樣。咁出邊個水池呢已經冇咗噶啦。另外呢，喺3樓呢都會有間葡國餐廳，有機會試咗嘅話呢，再同大家分享。又或者如果已經有觀眾朋友試咗呢，亦都不妨留言呢話俾大家知道。咁佢呢一度呢，係其中一個搭 lift 嘅位置嚟嘅。食飽啦，咁我哋就行返出嚟正門嘅外圍，影一影嗰個環境呢，俾大家睇下先。而家暑假呢，都多咗啲一家大細呢嚟澳門玩。不過呢，天氣就唔係咁穩定啦，有時就好大雨，有時呢就好鬼死熱。咁無論出門去邊度呢，我自己都會覺得係縮骨遮啦、水樽啦同埋外套啦，呢啲都係必須要帶嘅。尤其是係有小朋友啦，或者係一啲長輩呢，就更加要啦。經過咗中間亞馬拉前地巴士站之後呢，過咗嚟金銀島酒店呢一邊，準備入去睇戲。不過呢，時間尚早，可以呢喺外圍度行一行。而家酒店入邊嘅老佛爺商場咧已經冇咗噶啦，冇咗一段時間。咁佢嗰個酒店 check in 嗰個位置咧，亦都改咗。如果近期有嚟金銀島酒店住咧，應該都知道初初酒店開張嘅時候咧，酒店嘅房價咧就唔貴啦。咁我就同屋企人嚟住咗唔知1晚定2晚，我都唔記得啦。但係我嚟住嘅時候呢，個泳池呢就未開放，變相呢就體驗唔到。不過呢都有影到片啦，環境係幾好嘅，唔錯嘅。我相信如果你係住金銀島酒店呢，不論你係湖景房或者係城市景嘅房呢，都唔會差得去邊，因為你湖景呢就會望到整個南環湖啦、觀光塔啦。如果你係望翻城市景呢，就會望翻葡京啦、新葡京啦、亞馬拉前地嗰個 view 啦。如果大家嚟澳門玩，又想睇下一啲
酒店嘅影片呢，咁大家呢都可以去翻我個 channel 入邊嘅播放清單啦，揾翻澳門酒店系列呢就可以睇到。咁當然就唔係話全部酒店都有啦，只係呢我曾經入住過嘅呢都會拍片呢同大家去分享。行到嚟呢度呢，點解我要影下呢個樓梯呢？我想講呢，呢個樓梯係好容易呢仆親嘅，因為佢嗰個設計呢就唔係每一級都一樣，所以行嘅時候呢真係要好小心。記得以前好似樓梯邊呢係冇黑色呢一啲圓點，可能佢都知道呢個設計上有啲問題，加翻落去呢就可能俾人哋易睇啲，唔知道個幫助大唔大啦。咁我哋沿住呢條路呢，就喺商場側邊個門口呢入翻去裏面。今次呢，就冇行正門入去，行到去前面有個大個紅蘋果呢一個位呢，咁對住呢，就係商場嘅其中一個入口。咁頭先都有講啦，老佛爺商場呢已經係冇咗啦，所以裏邊嘅商鋪呢亦都係清走咗。而家呢入到嚟呢一個位置呢，變咗係酒店 check in 嘅 lobby。咁我呢就搭 lift 上去買飛睇戲，而我咁啱要睇呢一個時間嘅場次呢，就係杜比影院，而杜比影院呢，就唔係喺買飛嗰一層嘅。杜比影院嘅價錢呢，係冇特別貴到。咁好啦，咁今集嘅分享呢，就嚟到呢一度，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未訂閱呢，就訂閱翻啦。仲有就係要 follow 翻 Facebook 同埋 IG 日常嘅生活點滴呢，都會喺嗰度同大家分享。我哋下條片再見。